Hello，歡迎翻到我啲頻道啊！今日我要教大家做嘅就係銀芽青龍菜啦。青龍菜呢一道菜啦，響呢一幾年入邊去比較 hit 㗎啦。因為我細時係冇食過嘅，咁樣我響台灣翻到嚟過後先發覺，咦，做咩多開一道比較特別嘅青龍菜嘅？翻到嚟過後我就有點嚟試食啦，發覺唔錯喎。佢配芽菜銀芽嗰隻口感，佢嘅 taste 係唔錯嘅喎。佢又係好簡單嘅做法啦。咁樣我哋都唔嚟多講。以最簡單嘅方式呈現俾大家 ，Let's go！ 先嚟介紹下今日我哋有嘅食材啦，咁樣有用到嘅係青龍菜啦、辣椒啦、蒜味嘅3粒，跟住仲有搣開嘅銀芽，即係芽菜啦，去頭去尾啦，仲有多少蝦味。先翻到我啲廚房啦 ，Let's go！OK， 翻到我工作台啦，咁樣我教大家點樣去處理咗啲食材先啦。咁樣蝦味我係預先爆香咗嘅，咁樣我放住一邊先啦。跟住仲有個銀芽啦，銀芽即係芽菜啦，芽菜我一樣係去頭去尾咗嘅，已經準備開嘅。翻嘅就係我哋嘅青龍菜啦，切啦，仲有我哋嘅辣椒要切啫，就咁簡單啫。咁樣我哋切啦，切開4段去，就咁樣啫，咁簡單啫。尾嘅話，我哋今日選擇嘅係唔愛切嘅，成粒爆香咗先嘅。跟住就要用辣椒啦，辣椒我切多少俾佢調佢個香味啦。咁辣椒一樣啦，我切多少啦。OK， 咁簡單。冷又落去爆香我蒜，3粒蒜，慢慢爆，最細火咁樣俾佢爆。OK， 咗。好，辣椒，蒜味，撳一撳嘅，芽菜落去。魚露半茶，紹興酒一蓋，雞粉1匙，好，快啲爆！